幾蚊港紙就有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，今集咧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提大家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咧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，咁今集咧就會開箱開啲咩咧？一個啦，呢一個咧係咩嚟嘅咧？叮叮，知唔知係咩嚟咧？呢一個咧就係咧防止咧你搽 mascara 嗰陣時咧揩到眼皮嘅。咁因為咧我哋會化完妝之後咧先搽 mascara。咁如果你揩到啲 mascara 喺個 eye shadow 度咧，又要再買過，又要再整噶啦。咁我咧而家咧就試下咧呢一個咧究竟好唔好用啊？嗱，咁喺搽 mascara 之前咧都講下咧究竟咧眼睫毛應該點樣夾嘅。嗱，咁平時咧夾眼睫毛咧好多時大家夾咁就完，咁就搽 mascara。咁你有冇發覺咧好多時咧咁樣咧一陣間咧啲睫毛咧就會跌翻晒落嚟？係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咧最好咧夾眼睫毛嘅方法咧就係咧你重複呢個步驟咧6至7次，咁樣呢個效果係會好啲嘅。你有冇發覺咧？而家嘅睫毛咧係會好翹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試下用呢一個，究竟咧係咪真係咁好用啦？嗱，唔知大家咧有冇發覺咧？你啲朋友咧喺搽 mascara 嗰陣時係會咧攞咗個 mascara 之後咧就會係啦，唔知點解咧會做出呢一個表情。咁所以咧盡量避免啦。好啦，嗱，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會試一試呢個 mascara 再加呢個工具，究竟咧係咪真係好好用啦？咁我就要黐喺呢一度啦，然後咧就可以搽 mascara。開啊，幾好！不過眼蓋咧又唔會黐到嗱。咁咧佢下低呢一個咧，下低呢一個咧就係放下邊嘅眼睫毛嘅。咁然之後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粗啲同埋一個幼啲，咁你就可以梳翻走咧。如果你啲 mascara 太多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咧就可以梳翻開啦。咁我而家試埋咧搽下眼睫毛呢一 part 先，真係幾好喎！呢一個咧真係好方便，幾蚊嘅啫。幾蚊港紙就有啦！呢一個咧真係好啱咧，有啲女仔咧好驚揩到呢個眼蓋嘅位置咧，你就可以放埋喺個化妝袋裏邊啦，非常之好用。係啦，咁卒之咧買到一個又平又好用嘅嘢啦，就呢一個，我成日喺街見到嘅，但係咧咁原來咧係咁好用㗎。咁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買嚟試下啦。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一有新片嘅話咧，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